屬虎嘅朋友喺2026年，你哋嘅生肖運程睇睇。老虎咧就同今年嘅2026年嘅丙午馬年咧產生一種叫三合嘅作用，叫合太歲。合太歲咧即係有啲嘢合埋嚟啦，咁即係觸動到太歲都叫犯太歲一種。咁合太歲究竟好定唔好咧？可能好多人都好清楚噶啦，即係話人際關係會相對於好複雜多咗，即係可能平時我冇咁多朋友會揾我嘅，可能咧會特別多咗。咁有咩人會直接影響到啊？即係佢可能如果我做 sales 嘅話啊，或者啲嘅就跑業務嘅。今年咧客源係多咗好多嘅，大家努力啲去揾好多客源。今日三合咧，佢影響力會比較大啲嘅，客源多咗，未必一定傾得成，但係機會一定會多咗。但係有樣嘢一定要留意就係合翻嚟嘅嘢，可能未必一定好嘢㗎。人有運好運同唔好運，即係冇話我屬老虎嘅人全部好運嘅一定會好運，總有啲人唔好運，有人好運。好運嘅人就會合到啲好嘢翻嚟，唔好運嘅人可能遇到騙子啦嚇，騙財嘅又有，騙色嘅又有啊，合翻嚟嘅專係呃我嘅，揾自己笨柒嘅，捉蟲入屎忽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你記住一樣嘢就話合有好有唔好，唔一定係代表好。總之就話人緣上方面係多咗嘅。咁所以就係咧驚嘅朋友咧，希望順境嘅時候，佢少少太歲，買一個安心啊，等自己咧今年可以咧盡情去跑數啦。咁啊做 sales 啊嘛。咁睇睇有咩吉凶星，睇睇個表，咦上面白色嘅係啊冇錯。今年冇主吉星，連次吉星都冇直連啊。咁所以老虎今年都係腳震震、腳騰騰，淨係睇睇凶星啦，好快嘅啫嚇。指背、篤背脊啊，今年你會覺得好多小人是非啦，尤其是篤背脊啦。咁篤背脊有冇問題？篤背脊唔會死，唔會，而只不過就留意自己究竟係平時係冇做開衰嘢多啦。篤背脊，喂，如果假設我係冇做壞事，你篤我背脊，我唔驚噶，我冇問題。但係如果今年即係好容易，你做咗壞事俾人知道，佢篤你背脊，佢篤你出嚟，話你喺後邊指住你個背脊，啊係佢啊，其實係佢咁樣，咁你咪賴嘢咯。即係你冇平心不着虧心事冇問題啦。但係平時總有啲衰嘢做嘅話咧，今年要小心身邊呢啲咁嘅小人，佢篤你背脊。咁你話小心係咪可以就話可以避過咗咧？咁樣。咁點解會俾人篤背脊？我永遠都係嗰樣嘢啦。當然，除非嗰件事好過分啦。咁諗翻一件事就係，除非你篤背脊人哋，佢唔抵得你揾錢多過佢，唔抵得你靚仔過我，唔抵得你身材好過我，咁我就咁樣咯。咁所以就係咧，今年從事喺即係呢方面嘅人咧，我覺得就係咧，即係最好喺啲小人面前盡量低調啦。咩叫低調嘅話咧？即係譬如假設我今年平時我食開好嘢，去外國或者喺香港食開啲名貴，哇食龍蝦喎，食鮑魚喎，影一張相先擺上網先。你以為係 OK 嘅，但係其實而家咧好多人就會覺得哇，我又冇鮑魚食，我又冇龍蝦食，又冇魚翅食，我見到你咧我就唔中意噶啦。啊，成日喺面前演嘢，咁我咧就好憎你，但我唔會喺你面前話俾你聽，咁我咪篤你背脊咯。即係等於政府而家近排咪好多嗰啲叫屋邨，即係嗰啲叫政府公屋啊，咁有啲即係互相篤背脊啊，咁你咧嘔翻間公屋出嚟啊，平時裝修咁人仲揸寶馬啦，揸 Benz 啦咁樣，我篤你先咁樣啊，公屋富戶，咁所以咧呢啲情況係有㗎，咁所以大家記住就話低調，咁啊自然咧使得萬年船啊，記住我啦，指背。第二粒我哋嘅白虎星。白虎係粒空星嚟嘅，我就每一年都會留意白虎星飛去邊度噶啦。今年飛咗去你屬老虎嗰度，即係話咧特別容易遇到一啲所謂意外。意外啊，即係以前我哋入山去斬柴、去揾嘢啊，揾啲草藥咁樣啦，入到咧好容易咧俾啲老虎咧擔走食咗嚟，喺啲意外見血光之災。咁今時今日冇老虎噶啦，咁啊車上面馬路嘅如虎口，咁所以咧一般都係指交通嘢、交通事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本身今年係揸車，真係平時揸車嘅人咧，就要特別要留心幾樣嘢就嗱，人哋撞落嚟你控制唔到啫，但係有啲嘢就出入路口你要留意啦。第二樣嘢咧就唔好醉酒駕駛啦。平時有開快車嘅習慣都盡量減少啦，因為咧呢啲有意外咧好容易吸引到人，甚至乎我唔揸車喎，師關我咩事啊？人哋揩落嚟撞到你都容易㗎，所以咧過馬路嘅時候啊，玩手機啊，自己預啦，即係唔好到時同我講，哎呀師傅你真係準啊！舊年咧我就掛住睇電話，俾架車撞到咯咁樣，記住啦呢啲嘢，即係發生一次都嫌多啊，咁所以白虎星呢啲記住啦。一粒叫飛廉星，飛廉星你當佢係一啲個橫禍啦，即係飛來橫禍嘅嘢，啲意外嘅。咁所以就係咧，佢同白虎都有一啲所謂嘅直接關係嘅。總之就係飛來橫禍。咁點樣講？點樣去解釋就話，譬如我一直就話通常就叫閒時莫離嘅，即係譬如假設有一日我去食飯。啊！大排檔隔離嗰度有咧飲大咗，通常啲夜晚11點啊咁開始噶啦。哇！講到好大聲喎，嗰個又同佢嘈緊交嘅時候，你坐隔離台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你真係諗定埋單走就得啦。因為咧，你唔知突然間有人有杯咁，佢嘈起上嚟掟個杯埋嚟啊，或者你本來你
佢突然間好大聲講嘢，你望一望，佢就問你望咩嘢啊咁樣，咁跟住咧你又冇嘢咁啊走埋嚟啊！頭先你咪望住我啊咩？咁咧好，你非廉識嘅特別容易招嚟呢啲咁嘅人㗎。咁所以你要記住呢樣嘢就係咧，閒時莫你就唔好勸交，朋友之間打交到咧都唔好走去勸交，唔係咧大家咁樣一錘咁中我哋嗰度咧，就自己賴嘢。咁所以咧記住就係話咧呢一粒叫非廉星啊，最後一粒叫大煞星。大煞星佢唔係指某一件事，而係頭先每一粒嘅空星佢都加強咗佢哋嘅力量啊，所以就話篤背脊啊，咁啊就好狠咁啊，俾人篤一鑊。咁咧白虎星個意外本來撞選手嘅啫，可能就已經係撞斷腳咁樣。咁樣譬如非廉星嘅掟過去咧，可能咧掟個豬扒過嚟啫，可能掟到玻璃樽過嚟啊。咁所以就呢啲嘢會加強咗個空星啊，再加埋就好彩就話佢犯太歲合太歲唔係好嚴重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今年屬老虎嘅你哋咧都應該係要低調啲噶啦，即係唔好咁高調啦，因為空吉星唔多，咁樣樣都要靠自己，唔好諗住有咩貴人扶持，唔好諗住今年會有咩大財，唔好諗嗰啲嘢先啊。今年平平安安過咗先啊！咁所以咧，我師傅亦都祝你哋今年嚟緊咧，2026年咧，身體健康啦，事事順利啦，拜拜。